重要嘅事情講3次啊！首期5萬，首期5萬，首期5萬啊！而家首期只需要5萬蚊啊，你就會買到我身後一個咁靚嘅一線湖景單位啊！而且係88方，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啊！呢個戶型真係無敵啊！門口就有我哋中港巴士返香港嘅太子、荃灣，只需要1個鐘頭；仲有 AB 線去拱北嘅話，只需要15分鐘；返澳門只需要半個鐘頭咋！真正實現珠海北居住，澳門返工啊！咁靚嘅單位，跟住我一齊去我哋示範單位參觀下啦！今日阿 Sam 唔記得揸車啊！大家坐我隻旋轉木馬去睇樓啦，好嘛？祝大家馬上有錢，馬上鴻運當頭，馬上暴富啊！嗱，我跑我隻馬先啊！而家嚟到我哋個示範單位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啊，我哋而家新加推嘅7棟，到時就係望住呢啲咁靚嘅一線湖景啦。而且88方4房喎，真係正到不得了啊！嗱，睇翻內容啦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設計啦。客廳嘅話呢，係一個咁嘅橫廳啦。呢邊嘅話，到時係我哋一個 sofa 啦，做個電視背景牆，非常之靚㗎嚇。OK， 望翻我哋一個飯廳啦。飯廳嘅話，而家放咗張老人餐台啦，到時按翻自己嘅一個就餐情況啦。嗰邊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嘅設計啦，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啊。到時我哋都係精裝交樓啊，3件鋪啊，啲櫃全部做晒俾你啦。咁我哋呢套單位係有4房噶，入門嘅話呢度會有間房啦，大家可以過嚟睇睇嘅。同埋個贈送面積非常之多啊！我哋呢度嘅話，起碼有一間房都係送俾你嘅，所以個實用率係去到130%嘅。咁入門嘅話，呢邊啦，到時我哋可以做翻個鞋櫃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啦。OK， 望咗我哋一個公區之後，再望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嘅話呢，就仲有3間房同2個洗手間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做好晒乾濕分離，到時俾埋你㗎啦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另外一個都係對住湖嘅，可以做成兒童房啦，或者係長者房嘅。仲有而家跟阿 Sam 買樓呢，我哋可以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㗎。入嚟睇翻我哋，哇，咁靚嘅一個主人房喺度住，真係唔捨得走啊！嗱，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，都係一線湖景啦，到時而且係一個270度嘅轉角大飄窗啊！無論採光啦、通風啦、景觀都係 very good 㗎嚇。OK， 望翻我哋一個女仔，即係阿嫂最中意嘅一個地方啦，就係我哋一個衣帽間啦。哇，擺幾多衫都得啊！而且可以放好多好靚嘅包包啦。咁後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洗手間嘅設計啦，到時亦都幫大家做好晒乾濕分離㗎啦。嗱，呢套就係我哋一個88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啦。而且而家首期只需5萬蚊喎，大家記得喎。而且呢度嘅話去翻我哋一個山姆超市啦、華發商都啦，亦都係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啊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靚嘅屋苑，咁靚嘅 location， 咁靚嘅戶型，咁靚嘅小區，同埋咁靚仔嘅阿 Sam，係咪要嗱臨 WhatsApp 我專車接送你上嚟睇樓呢？